哦，進竹林呢度咧就今日就進到直爆1000米度啦，係2個大帽山咁高。啱啱食完早餐準備出發，幾靚。唔使落雨又淋餐死。係咪好襟啊？邊度啊？你要做到佢個節位咧咁短，應該係。唔係佢生出嚟，我咪扯高㗎。我意思係話佢係咪好硬性？係啊，即係好硬，即係好襟。哇！杉竹同居啊，一家親啊，有杉樹啦，有竹啦。一定有啊，不過你冇揾到佢啫。密密麻麻幾靚。嘿，哦，進竹林呢度咧就今日就進到直爆1000米度啦，係2個大帽山咁高。啱啱食完早餐準備出發，幾靚。唔使落雨又淋餐死。係咪好襟啊？邊度啊？你要做到佢個節位咧咁短，應該係。唔係佢生出嚟，我咪扯高㗎。我意思係話佢係咪好硬性？係啊，即係好硬，即係好襟。哇！雲海啊，聽啊，睇到啊。揀咗好玩啊！讚佢啊，讚壞佢㗎。係，唔好讚佢。唉。嗱，睇到嗱啲間呢啲山谷。哇！杉竹同居啊，一家親啊，有杉樹啦，有竹啦。一定有啊，不過你冇揾到佢啫。密密麻麻幾靚。嘿，哇！唔怪之佢停低，頭先嗰2個停低喺度影相。係啊。先清啲。有花花。而家俾一陣霧吹過嚟。雖然俾啲雨水打濕咗，但係都有露水仲靚啊！係啊。我頂啊！專車接送，專車接送，後邊呢度，呢度。哇，追間喎！上啦！聽朝嚟接你，你上去玩啦！寶貝佢哋而家揸緊車。
伐木林路。好，我哋又嚟到呢個伐木林工人嘅路段啦。啊，而家行呢條路好舒服，落翻山，好正啊！不過仲有4公里車路未行，而家睇下，差唔多啦，就到啦。伐木工人㗎啦，呢啲明顯係。阿夫話唔坐車啊。咁冇人招呼我哋啊？喂，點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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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擺尾。擺尾唔聽，擺尾未？你唔係揼你係咪？嗱，呢個擺尾啊，擺尾招呼我哋。好啦，玩咗2個半鐘，上到嚟呢條零線度啦。本來兩邊都係壁嚟嘅，上到零線啦。但係而家睇唔到啊，冇嘢睇，冇嘢睇 A4 紙啊，感受打風咁。唔落雨咪笑咯，唉。試成28度喎。係咯。係嘛？係啊。仙境一樣。